啲問題先。嗱，首先咧，我講下咧，就我哋會務咧，過去2年咧就有喜又有悲嘅。咁啊有喜咧，就係我哋即係參加好多戶外活動啦。紫薇姐自就係邀請我哋咧每個月咧就定期去2次咧，為啲長老咧就唱歌。我哋上嚟新馬，祝你好運嚇！祝大有現金，可能有。所以幸運。好啦，仲有呢一台邊個未攞到嗰筆200萬？好。仲有好多禮物喎呢度。心公正白璧無瑕，行事積得最樂也。喺個台上一定要識執生，突然間冇咗音樂，一係就講嘢，一係就繼續唱㗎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你識今次上品，只見他笑臉盈，誰知他的心的過門，多少我都為了一生初心，酒不醉人人知醉，無天無地蹉跎了青春，醉在你城夢的半夜，看夢歸慘，一猜要追風。洗除褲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多以後都係支持我哋影視人協會嘅所有嘅活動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咁講，就即係啲希望，即係大家咧好開心，就話每一次旅行，無論佢參與工作唔工作好咧，但係有活動咧，大部分都支持，同埋咧就係即係全部都活躍會員，因為好多會員而家翻返香港啊嘛，咁所以變咗同我哋90年代同埋2000年代成兩個世界嚟嘅。新進嘅選出嘅我哋嘅會長同埋副會長，恭喜曬！好多唔同嘅理事啦，咁希望咧今年咧可以話到同大家哋一齊玩多啲 ，join 咗大家多啲嘅活動嘅咁樣嚇。係啦，咁啊嗱，咁聽過咧嘅歌唱比賽啦，唔係比賽表演啊，唱歌聽個歌聲之後，不如都係話同大家玩個遊戲啊，熱鬧下嘢嘅咧。係啦，我哋係就係揾緊一個人咧，係有最多嘅首飾。哇！身上到而家人嘅首飾最多。With the shortest. Maybe the shortest hair or something? Maybe. I mean, you can still try it out. It doesn't hurt to just try. 我係咪最長氣喎？係啦，就係最長氣啦。咁我哋點樣去度咧？不如嗱，我哋好簡單。係你嘅，我夠長氣啦。好，咁啊，邊位想度？Maybe I've been holding all those lonely, lonely times. I guess I never told you. 蹉跎留在銀河躺臥，為咗攞月份沒救助，用悲傷交響樂，寧靜宇宙出現驚破，萬千的交結星座，為咗攞月份沒救助。O61 O61 O61。哎呀，總共係75個 number。哎，嚟啦。B1 22 B12 B12。